好，呢度講解下點樣嚟到我哋公司啦。咁首先嚟到愉景新城呢個商場啦。咁啊，2樓呢度咧有天橋可以直到嘅，呢度喺一竹面嗰個檔口嘅出口。如果地下咧就可以百佳過對面馬路都得嘅。咁我帶大家行一行天橋啦。咁呢個天橋咧可以直接過去嘅。如果唔想走樓梯咧，咁就喺停車場嗰個出口，咁啊有個通道可以直通到我哋公司嘅都可以。係啦，呢度就有啲樓梯咯。如果帶住 BB 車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喺呢個出口。係啦，呢度呢個出口咧，就直去地鐵站，就唔使有樓梯，咁就可以去到我哋間公司嘅啦。咁跟住咧，沿住跟住啲人行啦，呢度比較多人住嘅，荃景圍嗰邊啦，一路行一路行一路行。咁前面有扶手電梯啦，或者可以搭 lift 落地面。咁其實我哋公司就係呢一棟大廈啦。咁所以係好近呢個愉景新城，愉景新城就喺隔離嘅啫，即係對面。呢個就係匯利工業中心啦，藍色呢棟。咁我哋就扶手電梯落去啦。扶手電梯落，咁呢度都有瓦遮頭嘅。咁呢個沿住呢條路一直去啦，轉右手邊就見到個裂口噶啦。咁就我哋嗰座咧，就過埋停車場嗰個電梯，就有一個客 lift。咁如果唔，因為客 lift 有2-3級樓梯嘅，咁如果唔想走樓梯咧，咁就可以搭貨 lift，就喺左手邊嘅貨 lift 咧，就可以上到我哋5樓 C 嗰度啦，5樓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度行啦。咁又對面差館啦。咁我哋係 C 座，記住 C 座 cat。係啦。咁就直行啦。咁如果停車場咧，可以喺左手邊搭貨 lift 都得嘅。係啦，如果左手邊貨 lift 咧，就呢度呢個位置啦，左手邊貨 lift。咁如果客 lift 咧，就再上。係啦，客 lift 就再上。匯利工業中心 AC 座。咁呢度就再去我哋嗰個陳列室啦，同埋貨倉。多謝各位。